美國政府喺星期一關閉，首都華盛頓地區嘅學童亦放假一日。華盛頓市可以有機會清理破紀錄嘅冬季風暴留低嘅積雪。早上太陽升起嘅時候，華盛頓嘅好多街道同高速公路都覆蓋住積雪。政府部門只有應急員工上班，因此鏟雪車唔會受到喺阻塞嘅上下班交通嘅影響。喺攝氏0度以上嘅氣溫之下，居民亦出嚟掃雪。華盛頓部分地區嘅積雪達到76厘米。進出華盛頓、巴爾的摩、紐約同費城主要機場嘅超過1500班航班喺星期一取消，上落班嘅鐵路服務亦逐漸恢復正常營運。呢場冬季風暴為紐約市以南地區數以千萬計嘅民眾帶嚟暴風雪同破紀錄嘅降雪量。大風暴星期五同星期六喺沿大西洋沿岸北移，帶嚟咗接近颶風強度嘅大風同嚟自溫暖墨西哥灣嘅濕氣。風暴影響最嚴重嘅係巴爾的摩同華盛頓地區，喺呢兩個城市並不常見惡劣嘅冬季天氣。